實咧，譬如我哋要揾翻咧一啲 textbook，咁當然啦，大家係上網大家譬如係跟住一個大學嘅課程嗰度，咁個 course outline 咧就必然係會有一啲 textbook 同埋一啲 reference book 俾大家嘅，咁所以咧就你最好梗係揾翻嗰啲啦。咁譬如你，但係有時咧，我發現原來自己喺嗰個 concept 上面咧係有一啲基礎咧，我唔係好熟嘅喎，但係原來嗰啲咧我又需要咧去揾翻多啲資料咧去 support 我自己嘅，咁所以我就可以咁樣問翻個 ChatGPT，而 which is 咧我喺呢幾個 chatbot 入面咧係有擺翻咧相關嘅資料俾大家咧係可以容易啲揾到。譬如呢度有條問題啦，咁譬如原來我想知道咧咁 business applications 咧，因為讀咗好多喎，咁但係我唔知實際上點樣用喎，咁我譬如咁樣可以問佢啦。What textbooks？ 咁都係一個我哋歸納佢係喺 STAT 嘅一個問題上面啦，我哋擺佢落去問啦。咁呢度咧就已經會俾咗幾本啦。咁當然啦，因為 Chatbot 咧佢本身都有個缺陷，好容易會俾咗一啲咧係未必關事或者係假嘅書俾大家嘅。咁但係其實咧最緊要喺現今世代點樣可以活用佢哋嘅 data 咧，就係你可以用呢本書咧，個書名係真係 search 噶嘛。咁跟住有同學又會問啦，係咁其實俾咗本書我都冇用啦，咁真係要有嗰本書先得噶嘛。咁我其實咧就今日仲有另一樣好重要嘅嘢同大家講啦，即係我發現好多大學嘅同學仔咧就唔知道咧，其實咧你上網咧或者係你大學個圖書網入面咧係已經幫大家咧係買咗好多教科書或者參考書嘅版權嘅。咁所以咧我哋其實係譬如喺呢度揾咗一本書個名啦，咁譬如我想知道呢本啦，咁佢話我會有好多方法咧係 business scenarios 嘅，咁我咪去揾呢個咯。咁譬如不過我哋睇呢條片嘅同學咧，有機會咧就唔係大學生嘅，咁即係可能未有呢個 account 嘅，咁所以我譬如咁樣先擺咗落去，我加個 PDF 去 Google 問一問先，睇下會唔會有呢本書嘅一個合法嘅書啦。咁非常之好彩，呢度係有嘅，係啦，係有嘅，442頁。咁其實呢度已經有一本咧係 professional 嘅書咧，俾大家去參考啦。咁譬如咧，咁大家又去到 Google 咧，係原來冇嘅喎。咁個重點咧就係大家咧需要咧識得咧活用你哋大學嘅圖書館個網。咁譬如我將呢個名打翻落去，咁search。咁我有時咧就大學有時會買咗個實體書啦，有時會買咗電子書嘅。咁固然之有電子書咧就方便啲啦。咁係啦，咁我哋見到咧原來咧呢一本書咧就係咧已經咧係譬如我哋中大嚟講咧就已經係有 online access 嘅，即係有電子書版本嘅。咁呢度咧實體書咧都一樣有嘅。咁所以咧譬如你兩樣咧你都當然可以兩樣要晒，或者係揀一本啦。咁所以咧呢個咧就解決到咧有時你需要更加多更加紮實係準確嘅資訊嘅話咧，我哋咧就可以咧係透過揾個 chatbot 去 suggest 一啲 textbook 或者 reference book 俾大家，然之後咧你就先去 Google 揾一揾。咁譬如有時你需要一啲 exercise 嘅嘛 question bank 噶嘛，咁你打咗落去，有時或者你可能需要佢個係 full solution 佢嘅答案嘅，你可以打落去。咁然之後你發現冇啦，咁我哋咧就可以轉移腳步去翻咧係大學嘅圖書館網嗰度咧，就會有更加多係好多時有啲有版權嘅書嘅資料咧，未必係 open source 嘅。咁所以你就可以翻嚟大學呢邊咧就揾啦。咁譬如呢度已經係你一撳落去就會係啦。咁不過由於間大學嗰個撳法咧係可能有少少嘅差異嘅，咁所以咧你大家就可以試一試啦。咁譬如你呢度都係嘅，你譬如本書真係冇嘅，咁你咪又試下一本咯。譬如我呢度都 suggest 咗幾本嘅。咁其實咧呢一本咧都係其實係最常見咧，大部分嘅係統計學課程咧都會係用呢一本嘅。譬如我都可以再 search 一次俾大家睇嘅，我都係用翻大學個網啦。咁呢一個咧就會係中大圖書館個網啦。咁我就鏟咗，咁我就copy and paste，咁再 search。咁我發現真係好彩啦！呢本經典嘅 textbook，咁我哋係有 online access 嘅，係啦，咁就已經可以上網睇啦。咁當然啦，咁呢個都係一個輔助嘅，即係譬如我就話 chatbot 咧，就有時可以俾一啲比較 informal 但係容易啲入口嘅解釋俾大家，都要揾翻一個 formal 嘅 explanation，你就可以咧咁樣翻過去咧
一本 textbook 嗰度揾咯，因為有時大家喺個 course outline 咧，有時未必夠用嘅嗰啲嘅 materials。咁譬如我呢度都有話另外一個啦，咁譬如我話可唔可以有啲 online courses 或者 tutorials 啊，即係我想話 R 我唔係好識用喎，咁我又可以咁樣啦，又可以問啦，咁佢都會俾一啲係有用嘅資訊。咁當然啦，我哋都要實測嘅，咁我都不能擔保咧個 chatbot 會答你啲乜嘢嘅答案嘅，係啊，咁我擺咗落去問啦。咁所以佢就話：哦，呢度都有嘅，咁啊睇下佢會俾咩答案我哋先。咁喺呢度都話books with our labs 咁樣啦，online tutorials 啊。咁啊好可惜，今次佢俾咗啲冇用嘅俾我哋。咁我哋咧又可以問啦，都話 suggest text books for 啱啱佢俾嘅呢啲我哋啦。咁其實咧就應該喺 database 嗰度咧都應該會揾到咧係類似嘅書俾大家嘅。咁我哋又睇下佢會俾啲咩我哋啦。哦，咁就有一本係咁樣啦。哦，咁佢出咗呢本啦。呢本咧就係我哋嘅中大統計系嘅教授出嘅，就係 Handbook of Financial Risk Management 呢本啦。咁譬如呢本咧又係可以擺翻落去啦。咁譬如呢度都係啦，呢個 Statistics for Financial Engineering， 咁呢個咧，譬如我哋又係同樣道理啦。你要想知道多啲係準確嘅，又唔知點樣用 R 咧，咁呢度我哋可以 copy and paste 擺翻去係，譬如中大圖書館個網呢度咧，再嚟 copy and paste search。咁所以咧，其實就算係其他大學嘅同學仔咧，都一樣可以揾翻呢個。咁譬如呢度，雖然本書係有少少個名唔同嘅，但係原來呢本2015年直情有晒添，係啦。咁所以呢度咧，大家咪可以自己揾到相關嘅 material 俾大家咯。咁當然啦，大家去到大學嘅程度咧，都應該識得自己咧去用 Google 咧去揾到相關嘅問題。不過重點就係你可以揾到咧更加貼切嘅，因為我哋個 chatbot 咧係知道你需要啲乜嘢㗎。係啦，咁譬如呢啲都係啦。譬如我想話，可唔可以有一個 practice problem 啊？譬如呢啲啊，咁呢個就比較，我係建議大家咧係去揾 chatbot 係問一啲比較 general 嘅問題，即係譬如係現實有啲咩問題啦 ，concept 上究竟佢係有啲乜嘢assumptions 啊，有啲乜嘢嘅係用法啊？譬如話呢度有個我想要個 project idea 咁樣嘅，譬如呢度有個 practice problem 嘅，咁我又可以試下啦呢度。咁我會 suggest 係呢一個啦 ，combine 係呢個 project idea。今次我會用翻個 RTutor 呢一個係專答 R 問題嘅 chatbot 去問啦。咁我佢呢個啦，因為有時你其實咧就係需要一啲問題。咁啊，所以同樣地啦，你就可以用頭先話，可唔可以 suggest 一個係 question bank for 你需要溫習嘅一個 concept 咁樣都得嘅。咁譬如呢個都已經係啦，話你呢個要做，咁佢會俾個問題你，咁當然你可以自己去實際上做一做啦。咁呢度佢都俾咗你啲 sample code 咧，俾你去做嗰個嘅探究啦。咁呢度你可以自己去試下啦。咁所以咧就落去啦。咁呢個都係啦 ，sample code 就好緊要嘅。譬如大家咧就真係咧個 R 嗰方面咧係未熟習。其實咧，我喺整嗰個 RTutor 嘅 chatbot 嘅時候咧，基本上係由頭咧去到係比較中階嘅知識咧都已經有。咁譬如呢度啦，我想做呢一個，咁啊當然啦，係有時大家可能喺一啲習作嘅時候發現有啲難度嘅，你都可以問下佢可唔可以俾啲 idea 你。咁當然啦，我就相當之希望大家咧係會先試咗自己嘅曲先。然之後你譬如又叫佢咧問下佢你知唔知我段曲有啲咩問題啊咁樣，或者你係睇咗佢一啲曲，然之後咧再將佢咧慢慢改翻佢咧，變做係適合你嗰個需要用嘅情況。而呢一個技巧咧，都係其實係喺職場第日大家真係要做嘅，要做一個係統計分析嘅時候咧，就最緊要嘅，即係其實最緊要咧就係人哋或者係已經現有一啲曲，你需要用你嘅智慧將佢咧變翻一段大家用得着嘅曲，
要俾到準確嘅答案咧，先係最緊要嘅。咁譬如呢度啦，就話我有呢啲咁樣，咁其實咧你未學晒，但係佢已經俾咗相關嘅曲你，我就可以試下咯。呢度俾一個 R 曲，我就係做呢個 regression 嘅。咁譬如我就擺翻落去呢個頭先我都係話呢個 R online 咧，都係我就咁喺 Google 揾翻嚟嘅啫。咁大家有真嘅 R 咧就更加好啦。咁呢度咧就我哋想做一個 regression analysis。咁啊呢度咧已經俾咗啲數字答案大家啦。咁最後咧仲俾埋個圖俾大家。真係呢幾個 point 咧做咗個 linear regression 之後咧就會係咁樣啦。咁所以其實咧呢度咧我哋暫時嘅科技嚟講咧，佢嗰個 R 咧其實都處理得相當之好嘅。好，咁跟住咧就譬如 Monte Carlo，咁呢啲一定都有。咁譬如我哋擺翻去頭先 R-Tutor 都有啦，不過我就唔想再咁沉氣。咁譬如呢啲問題咧，有啲好奇難雜症嘅，譬如話我有啲咩咧，通常咧係會有問題啊。譬如咧，呢度咧可唔可以叫我 explain 一個，可唔可以點樣講個 results of 嘅 chi-square test 啊？譬如你想做一啲係 comparison 啊，譬如有兩個 test 點解要用一個唔用另外一個啊？譬如有啲兩個 test 咧有啲咩相似或者係相異嘅地方啊？咁其實就有好多問法嘅，係啦。咁所以咧就譬如我而家 practical 咁啊，我哋都呢度咧我就唔擺落去啦，大家可以試一試。咁跟住咧就係頭先講咗咁多咧，你可以問啲乜嘢之後咧，最緊要咧就係大家知道點樣問問題。頭先我都有啲係錯誤示範嘅，咁喺呢度講啦，我哋一次過 show 晒俾大家睇。最緊要 clear specific， 要有一個 context， 即係做緊乜嘢。咁啊最好咧就係你唔好咧係問得係冇頭冇尾，唔知做緊乜嘢嘅。跟住呢個咧最簡單嘅方法就係我多啲 examples 同埋 applications in real life，咁就係現實用得到嘅，或者譬如你想要個數學嘅咁樣係啦。咁呢度都係啦個 practical。咁跟住咧就係譬如我想用個曲去計嘅，咁啊譬如我哋去啲咁啊逐個講一講啦。咁譬如點樣為之係好㗎？我哋想話 What are the assumptions of linear regression？ 究竟佢有啲咩前提嘅咧？咁呢一個咧就比較咧就唔係咁好啦。咁當然啦，你問呢個問題嘅時候咧，就係有時你真係完全唔知，但係又想學少少喎，咁你就可以問右邊嗰款啦。左邊嗰款係比較建議嘅，因為你個問題咧越專嘅話咧，就會俾到更加啱嘅答案俾大家咯。第二個啦，咁其實咧就係咧，有時個問題咧就係你就咁講咧，問一個問題唔知做啲乜喎，我想做一個係project 咁樣嘅。然之後我先再講咧係用 R 嘅，咁咪會比較好咯。即係你有時就話how to use R to perform something 咁樣，就係問一樣嘢，又唔講係做緊咩喎。有時你可能係想做一堆係對住係健康嘅 health data 去做一個分析嘅，或者你係對金融市場去做分析嘅。其實你擺落去咧就會更加咧係會令到佢咧俾到更加相關嘅資料俾大家啦。咁下一個啦。即係譬如咧，我想你會係 follow up 翻嘅，咁咪兩個最緊要做嘅嘢咧就係咧，佢佢答完你之後咧，你又可以咧再 follow up 咧問翻佢上面啲嘢。咁當然佢都會 suggest 頭先，譬如我都示範過，佢會 suggest 一啲相關嘅問題俾你嘅。然之後咧，最緊要就係咧呢一個咧，大家去 chatbot 嘅時候都發現好多時有個問題嘅就係咧，你將啲嘢咧唔係好關事嘅時候咧，就擺埋一齊，咁個 chatbot 咧就會非常之混亂咧，就會係有啲有頭冇尾啊，咁又講得唔係好關事啊。咁如果你真係覺得你知道佢哋係有啲關係，但係你自己未明咧，你譬如又可以叫佢講翻係 explain the relationship，explain the relationship 或者係個 correlation 或者個係relevance， 你可以用翻呢啲 terms 咧，即係講翻咧究竟佢哋有咩關係嘅，咁會係個 chatbot 咪幫你揾翻出嚟咯，就唔好無啦啦將佢擺埋一齊，唔知做咩喎。咁呢個都係㗎啦，大家去讀書嘅時候咧，有時咧就係咧一見到書本上或者係 lecture note 上面咧，淨係得一條式，又唔知點樣用喎，或者係佢俾呢個 example 咧都比較簡短，唔係好清楚。你譬如就可以問我，可唔可以俾一個好詳盡嘅 example？呢一個係我哋其實係比較高階嘅，譬如 time series 嘅一個 model 嚟嘅。咁所以咧，譬如講得清楚啲，我想要一個 example 去講下點樣用嘅。咁就譬如比起右邊咧，就會更加好啦。咁譬如呢一個啦，就係我譬如想咧係要現實嘅，咁不過你其實你都可以係要 theoretical 嘅，因為有時你係需要鑽研，咁就你講翻清楚啲。譬如我想係知道現實係點樣用嘅，譬如你呢個冇講咧，就咁問咧，佢就會俾一個比較係theoretical 係比較理論向嘅答案你咯。
好，咁啊，再下一個啦。譬如咧就係話，哦，我想要乜嘢 code 咧都緊要㗎。雖然嗰個 chatbot 咧係講咗係用 R，但係有時佢都係好蠢，係唔會跳出嚟嘅。即係我講清楚係，我想要個 R code 嘅。咁呢個咧你就話，哦 code 咧，咁佢唔知做乜嘢嘅。因為有時咧，其實你都會照可以問其他 code 嘅，即係佢都一個 chatbot 內置嘅 database 入面咧，都會係譬如有係 Python 啊、Java 呢啲，我哋會。呢、個我哋喺統計系或者風險管理咧都會常用嘅 language，咁你最緊要問得清楚啲咁樣咯。好啦，咁我哋就係去到一個總結啦。不過總結之前，我又即係譬如我又可以咁樣掃一掃啊。譬如我哋就係學習上面有啲咩難嘅，我又再問多一次咯。頭先我都 show 過咁樣。咁譬如呢度呢度我哋個 law of large numbers，譬如我就係呢度，原來佢都有解，我哋都固然知都有介紹。咁但係呢度咧，譬如我就見到佢個 proof 咧就好多數學，但係我唔係好明究竟佢每一個步驟做啲乜，我想要一個文字嘅解釋喎。咁我就譬如今次我就咁樣係諗到explain the proof of with step by step test explanations。咁樣咧就譬如可以 supplementary 咧就可以補翻咧，大家就見到一啲數學 proof 啦。有時真係唔知佢用咗啲乜嘢嘅，咁所以我就想佢咧用多啲文字去解釋翻啦。咁譬如我呢個講翻啦 ，step by step，我哋首先要有個係 variance， 就要有個 definition。呢個大家如果係讀到嗰個部分都知嘅。咁所以呢個咧就我哋會用呢一個嘅 inequality 啦。咁佢就係講咗呢一個。咁所以我就會係擺咗落去 substitution， 佢有做呢樣嘢，然之後咧原來隔離係做咗一個 simplification 嘅，咁然之後再擺翻轉頭嘅。咁所以有時咧，大家譬如就係咁樣用個 chatbot 咧，就可以咧更加係令到自己咧覺得佢因為其實咧讀大學嘅時候咧，最緊要係大部分嘅 theory 咧都係要簡化，又可以通用，咁所以就會有時係變咗一啲係比較簡潔嘅數學 formulas， 咁就變咗大家唔係好明咯。咁所以就呢個時候咧，大家就可以變翻，就係將啲簡單嘅嘢咧變翻詳盡，等自己容易啲吸收咯。好，咁我哋咧就去到最尾呢個 conclusion 啦。咁我哋頭先咧就介紹咗好多唔同嘅可以問嘅內容啦，譬如係問啲咩問題同埋點樣問嘅。咁所以咧就係咧，我哋可以結合咧就係上面嘅 resources。咁當然我哋個平台會有係呢啲教學短片啦，或者係一啲係教學嘅 materials。咁所以咧，你就係可以結合咁多樣嘢咧，去令到自己喺揾唔到其他人問嘅時候咧，先預習好或者溫習好咯。好，咁我哋今日咧呢個短片咧就去到呢度為止啦。咁啊，大家咧唔知大家對呢一個用 chatbot 去自習嘅方法咧有啲咩嘢嘅睇法啦，或者會唔會仲有一啲問題想問我哋咧？咁啊，歡迎大家咧喺留言去問我哋嘅。咁我哋咧就今日嘅呢個教學短片咧就去到呢度為止啦。咁啊，多謝大家支持，我哋下次再見啦，拜拜。